你諗都諗唔明啊！呢套房嘅業主明明房價已經蝕咗30幾萬嘅，依家又抌咗10幾萬落去全新裝修，全屋嘅一個家私以及餐邊櫃、電視櫃全部都配埋俾你啦。目前嘅話咧，單價先係7000幾蚊，116平方嘅一個3房2衛。首先我哋跟住個視頻上去睇樓先。好啦，上到呢套單位首先入我哋嘅眼嘅咧就係呢一套嘅餐邊櫃啦。咁呢套嘅房嘅業主咧係全新裝修，一日都未住過嘅，而且咧全屋嘅配搭咧亦都係比較溫馨。呢邊過嚟咧就係一個入戶花園嘅位置。咁我哋呢棟咧係2梯5伙噶，贈送呢個10個平方嘅入戶花園。但係業主嘅話咧就將我哋嘅入戶花園啦同埋廚房咧係打通埋，形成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廚房嘅。咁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餐客一睇，實際依家嘅一個空間咧接近有40平方個。目前咧佢係116平方做咗3房1衛嘅。大廳嘅開間咧亦都有3.7米嘅，非常之實用。呢邊就係陽台嘅位置啊。陽台嘅話咧佢係睇翻我哋園內嘅一個小區啦，亦都係比較安靜啦。遠景嘅話咧係見到我哋嘅別墅景啦，以及山景嘅，亦都係比較舒服嘅一個小區嚟噶。再入嚟我哋睇翻啦，我哋呢個戶型佢係3房2衛。依家你見到所有嘅一個裝修啊，以及家私咧都係贈送埋俾你噶啦。呢邊過嚟嘅就係休息區。房間嘅佈置咧亦都係比較方方正正嘅，比較實用啲嘅。第一間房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闊綽，接近差唔多有13個平方嘅。入邊呢邊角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衛生間啦。缺點就係咧佢嘅衛生間咧做咗個乾濕分離咧係比較冇咁實用啲嘅，因為嗰個工位咧有少少窄。呢個洗掃區咧個位咧就會窄翻少少。呢邊過嚟就係我哋第二間房啦。第二間房咧亦都接近有8個平方嘅，採光面咧亦都係比較大，非常之唔錯個。主人房方面啦，佢係亦都係帶咗個套間啦。套間嘅衛生間咧就係相當之奢華啦，所有嘅乾濕分區全部都係做好晒嘅，而且咧主人房嘅空間咧係達到20個平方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光猛而且咧做埋吊頂、做埋燈槽，非常之唔錯嘅呢套房。依家目前嘅話咧，佢係一個中高層嘅一個狀態啦，而且佢全屋嘅一個裝修我哋見到啦，用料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送埋電視背景牆啦、餐邊櫃成套嘅家私，全部都送埋俾你噶啦。依家嘅話咧，單價先係7字頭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全新裝修咁靚嘅一個單位總價80零萬就可以做業主啦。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過嚟聯繫我，盡快睇樓嘅。